Hello，大家好，我係 Emily 啊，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我就想講一個大家都好有興趣知道嘅 topic 啦，就係點解我咧完全唔會避忌去講話啊，我有幾個男朋友啊，我去玩 app 啊，去識男仔啊咁樣咧。咁我講呢樣嘢之前咧，就請大家記住 follow 翻我 IG 啦，因為我 IG 俾人 ban 咗咧，冇咗20幾萬 followers 啊。咁我新嘅 IG 咧，唔係新嘅，其實都唔係新嘅。總之而家唯一 active 嘅 IG 咧就係 EMILIAWYK1.SLS。咁就麻煩大家 follow 翻啦。咁而家就入翻正題先。唉，咁點解我其實完全唔避忌去講呢啲嘢咧？甚至乎咧，我喺我 Patreon 嗰度咧係開咗成個系列係講我劉永康坐咗監之後啦，我係點樣去識人啦，點樣去識咗唔同嘅人啊，之後點啊，進行咗一系列嘅各種運動啊、各種活動啊咁樣，我寫得好詳細嘅，跟住然後我仲未寫完嘅，keep 住寫緊嘅，即係點解我完全唔避忌去講呢樣嘢咧？其實就好簡單，因為我冇做錯到，係啦，之後咧我唔覺得喺大家都知道大家嘅情況下啦，喺大家都傾好咗嘅情況下啦，喺有共識嘅情況下啦，我哋兩個人嘅關係去點樣去發展出嚟，係會有啲咩問題咯？即係假如佢今日佢同我講話啊，佢其實想識多兩三個女筆友或者點，即係總之我認為呢啲關係嘅模式係沒有既定㗎啦嘅做法㗎啦，只要大家都同意，大家都知道唔係瞞騙啦，傾好咗啦，咁就係冇錯咯。咁其實冇錯嘅時候，大家都知道嘅時候，我怕咩同大家講啫？冇嘢㗎，我覺得呢一樣嘢係最好嘅。即係你其實想要啲乜嘢類型嘅關係都好，你想三妻四妾又好，你想三夫六夫，有冇妾嘅咧？即係總之你想有10個男朋友，幾多個乜伴侶，其實係完全冇所謂㗎。你只需要同大家去溝通好，大家都知，唔好瞞騙，唔好唔好要傷大家嘅心，咁就得咯。你接受到就去做啦。接受唔到就即係如果對方啦，譬如我同人講話啊，我想你咁喎，我想我可以點去發展我關係喎，我要有2、3個、4個、5個女朋友喎，接受到嘅咪接受咯，接受唔到嘅咪分手咯，好簡單嘅啫嘛，唔係即係一個合約，大家一齊係一個合約，唔係一定要一個模式先係可行咯，咁。係啦，同埋第二樣嘢咧就係點解我要咁公開講咧？咁其實因為私人嘅關係咧，私人嘅感情其實同外界係冇關係噶嘛。其實我唔需要公開去講呢啲嘢俾大家聽噶嘛。但係點解我要咁公開去講呢啲嘢咧？又寫晒古仔出嚟啊，又收課金啊，又喺 Patreon 嗰度寫得咁詳細，即係又成日喺 IG 又講，喺 IG 甚至我會 post 好多片。其實就係因為我好厭倦嗰個好女人聖母嘅整個 package 嘅道德枷鎖，即係好多人咧，佢哋見到我對阿劉永康好好啦，即係之前我又連續3年幾喺有得探佢嘅時候，每一日都係去探監噶嘛，跟住佢嘅所有私飯嘅錢啊，買物資啊，各樣嘅聯絡啊、學費啊、律師費啊，加埋埋都起碼都50-60萬港紙，全部即係都係我去俾噶嘛。我亦都成日寫信俾佢啊，咁樣各種嘅關心佢，即係好多人見到我去對佢咁好啦，跟住就笠一個高帽落嚟啊，就話我係一個好女人，我係一個好好嘅女朋友，我係一個即係第時出嚟啊，大家結婚啊，有情人終成眷屬啊，the end 咁樣啦。即係喺好多人嘅腦海中，你哋係有一個好浪漫嘅想像咯，但係呢個想像未必係我想要嘅嘢，亦都點講咧？即係你哋講到我好似好戀愛腦咁樣，即係好似我做嘅一切咧係因為愛情咯，係因為我中意呢個人咯，係因為我係一個好好嘅女人咯。咁我一個好女人嘅身份咧係附屬於呢一個男人咯，即係因為你哋覺得我嘅好係因為我對呢個男人好咯，但係其實
我去做呢啲嘢唔單純因為我係對劉永康好，或者我係佢女朋友嘅呢個身份噶嘛，即係我自己嘅角度，我做呢啲嘢係因為係一啲我自己嘅堅持啊，即係我見到一啲我眼中唔公義嘅事情發生咗啦，咁一啲受害嘅人或者呢一啲陷入呢啲困境嘅人，我好想能夠盡我嘅能力去做到啲咩就去做咁樣。即係好大嘅原因咯，係憑我嘅良心或者我嘅良知或者我嘅直覺去做呢啲嘅嘢，而唔係因為我幾咁戀愛腦，我幾咁期待將來阿劉永康放咗出嚟咧，佢又要報答我啊，又要點樣啊，我嘅幾咁中意佢，即係當然我哋作為一個伴侶嘅關係，我當然有中意佢同埋欣賞佢嘅地方啦，但係我做。即係啲人外界覺得我做好多嘢咁樣，即係我做呢啲嘢唔係淨係因為我戀愛腦啊嘛，粉紅色泡泡泡泡啊嘛，深深眼啊嘛，唔係淨係因為呢啲嘢，所以我其實好反感啲人係將一套嘅標準套落嚟我度㗎，好似咧佢哋係冇辦法去分開一個人設咯，即係好似我一開頭。啲人未清楚我哋嘅關係啦，咁我出嚟，其實我哋一齊咗10年就嚟11年㗎，即係但係我冇一路冇好公開咁樣講我哋嘅關係。有啲人一開頭唔知我哋一齊㗎嘛，甚至會覺得啊，我係出嚟係搏出位嘅，係要唔知邊度冒出嚟嘅一個人嚟嘅咁樣啦。咁當然其實本身我做網紅係出名過去㗎啦，咁但係有啲人為咗攻擊我都會咁樣講啦嚇，咁。係啦，佢哋係點解佢哋會覺得我係唔知邊度搏出位咧？因為佢哋會覺得啊，我一開頭咁關心佢，佢覺得一定係唔會長久嘅，一定係路遙就知馬係冇力㗎啦，即係覺得我係嗰隻冇力嘅馬啦。點解佢會咁覺得咧？就係覺得哇，我拋頭露面、袒胸露臂，成日好似哇着到哇點解原來我唔係望住鏡頭啊！笑死！即係覺得我衣着好性感啊，跟住又去有個性感形象示人啊，喺 Patreon 嗰度又有啲相啊片啊咁樣去放出嚟俾大家睇。我一定唔係一個好女人啊！咁既然我唔係一個好女人咧，我又點會做一啲為個男人好嘅事咧？咁就覺得我係一個即係一定係假㗎啦咁樣。其實就係呢啲人將好女人嘅形象睇得太單一咯。一係就係聖母，一係就係唔係，即係我性感就冇可能係好女人。我冇可能係好女人，我對阿劉做嘅嘢咧都一定係扮㗎啦，一定係假㗎啦，一定係長遠係唔會做嘅。但係我而家佢已經4年啦，坐咗，我咪又係繼續有得探佢就探佢啦。因為而家定咗罪之後咧就冇得日日探嘅，但我有得探我都盡去探爆晒㗎啦。咪又繼續買書俾佢，咪繼續幫佢俾各種嘅費用，咪又繼續供佢讀書。即係我性感係唔代表我唔係一個好人咯，我可能唔符合你眼中一個好女人嘅形象，但係好女人嘅形象喺我眼中係冇用㗎。呢個形象只係一個可以話係父權社會啦，要去揸取女人嘅一個枷鎖咯。即係我係點解我唔可以係一個好人呢？即係點解我唔可以係？唔係附屬於一個男人咯，我唔係一個好女人，我係一個好人咯。即係點解唔可以咁樣咧？咁因為我係好反感嗰啲咩好話我係好女人嗰啲。即係其實嗱，如果係真心去稱讚我或者鼓勵我，其實我又唔係至於真係會覺得好反感嘅。即係我都明白大家好多時候係一番好意啦，但係意識形態上，我想即係我會想俾大家聽下我嗰方面嘅諗法咯，就係。我唔係因為我係一個附屬品，所以我咁做咯。咁變咗之後啊，我同阿劉永康其實不嬲都傾好。Even 佢喺出面未坐監嘅時候，其實佢都成日叫我出去揾下第二啲男朋友啊，見識下個世界咁樣。因為我好少拍拖經驗嘅，我同佢一齊嘅時候，其實我之前淨係得一個男朋友咁樣啦。跟住佢成日都覺得我咩唔夠睇唔夠個世面啊，叫我出去識下其他人咁樣啦，真係認真嘅。你哋好多人咧成日都覺得佢係講笑啊，或者咩覺得佢我啊，佢都係講呢啲嘢去講反話。即係我想話我哋一齊咗11年啦，你哋清楚佢多啲定係我清楚佢多啲咧？佢又有咩必要去我咧？我哋嘅關係維持到咁耐，其實靠嘅係咩啊？
即係雖然靠嘅係我啦，即係我好努力去維持關係啦。咁另外另一樣嘢，佢都係好真誠噶嘛，即係大家都盡量真誠咁樣去溝通，咪就係因為我哋咁樣嘅溝通，咁樣去面對，所以我哋可以長久持久咯。即係所以你哋係唔需要去講話啊劉永康咩叫我出去揾男朋友啊，或者點點點啊，叫我去玩 app 啊溝仔啊，全部都係佢好偉大嘅犧牲。其實佢係唔想嘅，只不過係為咗我好，所以先至去叫我去咁。唔係㗎，你哋唔識佢啦，我先係識佢嗰個。OK，好啦，咁但係你哋唔信都唔緊要，其實係唔重要。我即係即係你哋信唔信係無關痛癢嘅，我只係同大家交代下，你哋聽完就算啦。如果唔信嘅話，係啦，咁即係有班人咧就對於所謂好女人嗰樣嘢就係哇，我性感我就冇可能係一個對我男朋友好嘅人啦。咁又調翻轉喎，當佢見到我對阿劉永康好好嘅時候咧，佢哋又覺得我一定咧就係好忠貞不二啊，成個好女人嘅 package 啊，默默地咧又喺個閨房嗰度喊啊咁樣啦，咁啊就喺度即係作為一個男人背後嘅女人，默默咁樣去付出。即係我又好唔中意啲人講到我咁樣嘅，即係我唔係一個咁單一嘅人咯。其實我又唔係話真係唔中意嘅，其實你講到我咁咧我都冇所謂嘅，因為其實唔關我事嘅。但係我自己即係你哋嘅對我嘅睇法咧，唔係真係話咁影響我嘅。但係咧我又想同大家分享下，即係我真實嘅我係點樣咁樣咯。即係我又唔中意大家咁樣捆綁式消費咯。即係我對佢好咁，我就係要符合晒好女人嘅10項定義啦。咁而呢啲定義其實係咪過時嘅咧？其實或者係咪適用於我嘅關係咧？我哋嘅情況咧？我哋兩個人獨特嘅性格咧？即係答案就唔係咯，係啦。咁變咗就點解我咁公開去講呢啲嘢？呢兩個原因啦，我冇做錯啦，我好想拒絕呢個所謂好唔好女人嘅標籤啦，同埋仲有第三個原因嘅就係，既然我冇做錯啦，我好想我玩 app 啊，或者同出面嗰啲男朋友出街嘅時候，我係好光明正大嘅。你中意你咪影我咯，即係其實最好唔好啦，但係都有人影我啦，仲放上連登啊嗰啲成咁樣咯。即係你中意你咪見到咯，你咪議論咯。但係我冇做錯啦，即係所以我咁公開，其中第三個原因咧就係我唔希望啲人見到喺街度見到我同其他人拍拖啊一齊啊或者點啊，或者喺交友 app 嗰度撞到我啊，就覺得好似捉到我一個痛腳咁樣咯。即係其實關係係有好多種形態㗎嘛。你自己係中意某一種關係嘅，譬如一妻多夫，或者一夫多妻，或者一夫一妻，或者點樣，你咪去做咯。你嘅情況可能係適用咯，但係我哋嘅情況，我哋嘅關係唔適用啊嘛。咁我就係想大家可以即係同大家去講翻呢一樣嘢咯，就係我哋嘅情況，我哋所有人都好開心啊。even 即係我劉坐咗監之後啦，咁其實我比較正式嚟講係有過3個男朋友嘅，其他有啲唔係好正式啊，試啊，唔啱啊咁樣啦。咁呢啲人全部都知道大家嘅存在㗎，即係唔係同期嘅，出面其實同時都係得一個嘅啫。即係如果男朋友正經嘅男朋友係得一個嘅啫，出面裡面一個，出面一個，佢哋知道大家存在㗎。even 佢會又話想去探佢啊咁樣嗰啲㗎，即係大家都好開心，係咪？其他人做乜喺度自己喺度義憤填膺或者喺度唔滿意啫？係咪啊？咁其實我唔排除，如果阿劉係冇坐監嘅，可能我喺出面可能會同佢分咗手，或者我淨係同佢一齊都係1對1，係有可能，或者可能我繼續同佢一齊，但係佢又有其他女嘅，咁我又有其他仔，都有可能。但係即係變幻原是永恆咯，呢個世界好多可能性，唔係淨係得一套思想，唔係淨係應該唔應該嘅，即係唔係有咁多應該或者唔應該嘅，反而係有更多適合同埋唔適合咯，係啦，咁。仲有一啲得意嘅嘢就係其實好多人佢哋表面上係講話我哋一夫一妻，我哋乜嘢，然後實際上佢哋咪又係背信棄義，咪又係出軌，咪又係性。反而其實我咧，我係冇出軌㗎，即係我係唔會，即係出軌係欺騙伴侶，然後去揾第二個啊嘛，係嘛？我係唔會㗎，我全部都係我係非常之透明，非常之坦白，同埋我有啲咩需要我會直接講嘅，即係譬如
我再之前有個即係阿劉坐咗監之後，我有過幾個男朋友嘛，咁其中有一個咧，即係啱啱有之前分咗手嗰個咧，即係我係有啲咩唔啱，我咪直接同佢講咯，同佢傾咯，咁之後磨合唔到啦，咁咪分手咯。我就唔會喺同佢仲一齊或者磨合緊嘅時候，我背住佢去偷偷地玩 app 啊，去揾第二個人啊，去騎牛揾馬，我就唔係中意咁樣啦，因為我自己都唔係一個中意呃人嘅人啊。係咯，即係我中意乜嘢都可以同到另一半、另外兩半或者另外三半是但啦。我中意乜都可以同人講嘛，事無不可對人言，光明正大、坦蕩蕩咁樣嘅，我係中意咁樣。即係如果你叫我呃人咧，我覺得好辛苦啊！你一對住一個親密嘅人，你就係想要有個親密感，你想可以做自己，想可以舒舒服服噶嘛。點解你對住 close 嘅人、親密嘅人，你仲要呃咧？咁你好辛苦咯，我覺得。所以我有咩需要我直接講。我想譬如我想要多個男朋友，或者我想分手，或者我想，或者你想要多個女朋友，或者點樣，你直接同我講咯，唔該，你唔好呃咯，我都唔會呃你咯。我覺得咁樣其實令到我個人係非常之舒服，同埋非常之開心。都唔係話一定要多邊關係嘅，其實你一對一嘅關係咧，你都可以係咁坦誠嘅，即係但係未必係喺呢啲咩增加伴侶、減少伴侶嘅方面咯，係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我哋情況好特殊啊嘛，即係咯，唔係一般人嘅戀愛狀況啊嘛，咁變咗又會有啲唔係咁一樣咯，咁就所以點解就造就到我會中意，即係變成咗會實踐呢啲什麼多邊關係啊、一妻多夫啊咁樣，係咯。咁呢個只係我個人咯嘅實踐咯，同埋我哋幾個嘅關係嘅實踐咯。咁就其他人唔係一定要跟㗎，亦都唔需要認同咯，亦都唔需要去。你可以去 judge 嘅，但係你嘅批判其實係好無謂，因為影響唔到我哋㗎嘛。我哋都係會照咁樣生活，但我哋都係好開心。咁當然阿劉坐緊監，佢又唔會開心到去邊啦。即係，但係唔係因為我而唔開心啊，佢因為坐監而唔開心啊，係咪？咁啊。係咯，即係你哋我講得出嚟，咁當然會有負面嘅評論，亦都會有正面嘅評論，會有大家你哋會去批評或者批判或者去用自己嘅價值觀去套落我哋度啦，係正常嘅。如果我唔想你哋講咧，其實我就或者唔想你哋去議論我，其實我就會唔講或者收埋咁樣咯。咁但係我係唔怕講咯，咁所以所以我先至同大家分享咯，係啦。咁啊，我今日講到嚟呢度啦，咁啊睇下大家仲有啲咩想聽我講嘅咧？就不妨留言啦，同埋可以 follow 翻我 IG 啦。記住，今日講長咗成17分鐘，咁啊，我都冇望我自己咩樣添。係咯，好啦，咁啊，下次再見啦。咁就講到呢度先，就祝大家肥肥白白啦，做自己啦，開開心心啦，坦蕩蕩啦，真真誠誠啦。點解我要講咁多收尾咧？好啦，拜拜。